喺公司入邊，你最怕遇到咩鬼啊？梗係懶鬼啦，有嘢唔做又要我做埋佢嗰份。你計我話，梗係鹹濕鬼啦！我生得咁靚嘅，最怕俾人搏懵噶啦。咁我都要小心啲喎。不過仲有老鬼咧，嗰啲恃住咧自己年資大咧，可以周圍點人做嘢嗰啲啊。今朝啊，隔離 department 個 head 啊，先點我去攞 file 咋。吓？但係嗰個 head 上個月已經唔喺度咯。吓？唔係啊嘛？星期四 E5 講鬼。6:09啦，有鬼過打電話嚟。1872-388。喂 Hello， 點稱呼？我係Give Me Five，我係加德士啊。係加德士點啊？加德士，我又打電話嚟啊。你好啊。因為係咯，我就想講今次想講翻即係我哋懷疑集體撞鬼咯。集體撞鬼有咩集體幾集體法啊？因為喺公司嗰度㗎嚇。咁其實講翻咧就係幾年前啦。咁我哋有個舊同事咧，佢就已經即係唔喺度啦，死咗噶啦。嗯。咁我哋當其時係唔知嘅。有一日我哋翻到公司，咁因為我嗰陣時個心情唔係幾好啦。咁因為佢係我朋友嚟嘅，咁我又平時我哋即係都會有來往嘅。咁但係嗰一日咁我就因為我坐嗰個位咧，就係喺個文件櫃嗰一行嘅。嗯。咁變咗好多同事即係會去開嗰度咧，就會經過嗰個位置。咁我咧就坐喺第二個位嘅。咁嗰一日我做緊嘢嗰陣時，我就見到佢。咁點知咧，我就覺得佢因為我坐側面啊，咁就側面咁睄到咧，佢喺度攞緊文件，但係佢就目無表情咁樣咯。同埋個氣場好似即係灰晒咁啊！塊面個面色亦都灰晒，目無表情咁。咁佢又冇同我打招呼，因為平時咧我哋見到實會有打招呼。但係因為嗰陣時我自己因為私人嘢就真係好唔開心啦，咁我就冇講嘢啦。咁隔咗一陣間，咁另外個同事翻嚟就話：咦，加德士啊，咦邊個翻咗嚟咯？點解你冇揾佢嘅？咁因為我哋平時翻到嚟都會有傾偈噶嘛。咁我跟住我就話：哦，係咩？我陣間揾佢啊！咁隔咗一陣，即係到我走嘅時候啦。其實嗰個時間應該係晏晝嚟嘅。我諗黃昏嗰啲時間啦，即係5-6點嗰啲時間啦。咁到我走嘅時候呢，咁我就企咗喺佢個位嗰度等佢啦。咁但係等咗差唔多約摸5分鐘到啦，咁佢都冇翻嚟喎。咁我因為心情唔好，我結果就走咗啦，就揾咗另外啲朋友傾偈。咁而當日呢，就有唔係淨係我同另外個同事見到佢咯，有幾個人見到佢咯。咁跟住隔咗幾日之後，咁我另外我哋嗰個朋友就打電話嚟啦。佢話：喂，加德士，你知唔知嗰個朋友走咗啦，已經唔喺度啦。咁我話嚇幾時嘅事啊？咁佢話應該都好耐噶啦，因為佢係自殺唔喺度嘅。咁變咗即係就俾人發現嘅時候已經係好多日之後咯。咁之後再有啲同事打返嚟就話其實佢哋喺公司都見到佢。咁但係佢係目無表情咧，即係都有同人打招呼，但係就唔會好似平時咁樣咯，即係點下頭咁樣咯。咁跟住原來佢哋大家都即係見到佢，咁佢哋都好驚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冇嘢好驚咯，因為佢又冇做過啲乜嘢，佢淨係翻到去 office 嗰度咁做自己嘢咯。咁而我哋事後喺喪禮嗰度都即係有講起，原來佢真係喺嗰段時間應該就唔喺度噶啦。係啊，咁其實另外我哋嗰個朋友咧，即係打電話俾我知個朋友咧，咁佢都有去 email 嘅，我哋大家都有 keep 住喺度，因為佢唔喺度，咁我哋都冇 delete 到佢個 email 同埋電話咁樣。咁但係我個朋友就即係一路都有收到佢個 email 咯。咁但係佢就唔敢開 delete 咗。咁我哋寫咩㗎？嗰個標題係寫咩啊？冇啊，冇標題，淨係佢個 email address 咁樣 send 過嚟，係啦。係啊，而我咧就喺即係屋企，因為佢其實都有上過屋企嘅。咁
佢就即係嗰段時間我哋都我自己都聞到一啲即係好似特別嘅香味，或者係一啲間唔少會有啲臭嘅味道咁。但係咁過咗一段時間，我同我另外嗰個朋友去拜咗佢之後咧，就冇咗啦。email 又可能就俾人 hack 咗啫，有陣時係估係咁，所以我哋就係啦，我哋就懷疑係咁，所以就冇開到咯。係咯，可能係毒嚟嘅啫。係啦。OK， 哇！但係嗰次大家喺公司都見到呢下就真係係咯，係啊，最實體喎。同時間係一個實體嚟嘅，即係同普通人冇乜分別，只不過咧係成個人咧即係灰灰黑黑塊面咧係冇表情。同埋係灰灰地色咁樣咯。OK。咁點啊？嗰次失戀啊你？唔係嗰陣我因為自己個身體狀況出咗問題。係啊，所以我嗰日即係因為我嗰陣時都即係病得都幾嚴重咁樣。OK。咦？咁你見到嗰啲同事咧？你譬如話見到嗰個人嗰啲同事咧，佢哋咪好驚咯。佢哋唔係我意思，佢哋係咪本身都即係嗰一排係暈暈滯滯啊，或者所謂身體唔好？佢哋有冇呢啲特點㗎？冇啊，就係即係嗰段日子就冇。咁因為隔咗一段時間，其實我哋都搬 office 啦。咁因為嗰段時間我哋就即係有好多同事都唔敢翻咯，或者約埋一齊翻咯。但係我就認為冇乜嘢嘅。咁因為佢都冇做啲乜嘢，佢可能即係我懷疑佢可能唔知自己唔喺度咁樣，就嚟翻平時係啦，佢平時日常做嘅嘢咁樣咯。OK， 呢個就係加德士公司集體撞鬼事件。加德士你係聽眾嚟㗎嚇，係啊，人哋誤會係咪我品牌全公司集體撞鬼嘅事件？所以你最好俾翻個名佢啦，所以你最好集體撞鬼都仍然係加德士集體撞。係啦 ，OK， 係啊，好啦，多謝你電話。喂，而家身體冇嘢啦嘛，但係最緊要依家其實都有即係冇嗰陣時咁嚴重咯，但係都係爭啲咁樣。好保重自己身體啦，係啊，祝你身體健康啦，咁就多謝。OK，好啦，多謝你電話，拜拜。佢呢個就係公司集體撞鬼啦，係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喺 Facebook 度睇到，我覺得幾神奇嘅，又係關於啲屋企人即係過身嘅事。又有冇聽過路票呢樣嘢？有。路票係啊，你心目中嘅路票係用嚟做咩嘅？或者係咩形式咁樣？燒噶嘛係嘛？即係佢都係貨嗰啲靈魂，等佢哋有人帶走啊、開路啊咁樣咯。咁幾時要有路票咧？佢走咗，好似話走咗之後就要燒噶啦，即係可能你係拜祭嘅時候就要燒張路票。如果唔係佢走唔到。係啦，嗱咁譬如我或者呢個聽眾佢話佢本身都唔知路票係咩。咁就係佢阿媽話俾佢知路票係咩，但係佢阿媽咧就已經唔喺度咯。咁就話說咧，佢話佢媽咪過咗身差唔多1年到嘅時候咧，咁阿爸咧就準備將媽咪嗰個骨灰咧帶翻去鄉下嗰度就擺咁樣啦。咁咧佢就就一齊送媽咪最後一程。咁就快起程嘅幾日之前啦，咁佢話有一晚咧佢就發夢，咁咧。個夢入邊咧，佢媽咪咧就入咗佢個夢入邊嘅，咁就同以前好似在生嘅時候一樣，就係同佢坐低傾下偈啊，咁樣同佢講咗好多嘢啊，咁樣。咁佢話佢醒翻咧，其實大部分嘢都唔記得噶啦，咁唯獨是咧最記得阿媽講咗一句咧，就話我未有路票啊，走唔到啊，咁樣。咁佢呢句說話就好印象深刻記得。咁第日咧，咁其實佢都唔知路票係咩嚟，佢就同阿爸講呢一件事，話我發夢見到阿媽同我講咗好多嘢，最記得嗰句說話就係話佢冇路票啦咁樣。咁佢阿爸做咩咧？就即刻咧就去咗東華義莊嗰度咧，嗰個骨灰處個管理人員嗰度問佢，咁佢阿媽可能係擺喺嗰度啦，咁佢就問佢就話：喂，係唔係有路票呢樣嘢㗎？我想請教下咁樣。咁因為佢係啦，火化之後就一路擺喺嗰度啊嘛，咁佢就問嗰度嘅人。咁嗰個管理伯伯咧就話：係啊，你哋如果帶嗰啲骨灰翻鄉下咧，你係要燒張路票先嘅。咁嗰張路票做咩咧？就係你要寫先人個名啊，寫佢幾時過身㗎，係翻鄉下邊度啊，即係你就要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好似幫佢做一張飛咁啦，就真係咁咧。佢就話可以喺廟宇嗰度咧就買到嗰啲路票，咁然之後你寫完之後咧，你就火化咗去俾個先人，咁就得噶啦。咁結果阿爸咧就即刻喺嗰啲廟宇度咧就用5蚊買咗張路票，咁就寫晒頭先要寫嘅嘢啦，咁樣。咁然之後最後咧，佢話個廟宇嗰個住持咧就會吸個好似
朱砂咁嘅一個好大嘅印咁樣，同埋嗰個廟宇嘅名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叫阿爸就係啦化咗張路票。咁話幾日之後咧，佢哋就帶住阿媽嘅骨灰咧就翻去鄉下啦。咁佢話啊，全程都好順利，冇嘢嘅咁樣。咁佢就冇話一定係嗰張路票令到佢哋全家好順利，就攞到媽咪個骨灰翻去鄉下啦。但係呢個真人真事，佢就係想話全靠係真係佢阿媽喺夢入邊話俾佢知，佢先知世界上有路票呢一樣嘢。OK， 嗱咁聽過暫時有加德士啦，同埋呢個聽眾提供嘅鬼故事啦。任何嘅鬼故都歡迎你打電話嚟嘅，電話號碼1872388，另外可以 at 我哋個 Facebook group RTHK Give Me 5。星期四 Give Me 5講鬼。繼續等你電話啦，1872388講鬼故。聽個電話，喂 ，Hello， 點稱呼啊？係啊 ，Maggie 啊。點啊 ，Maggie， 你有鬼故？係啊，我鬼故就鬼揞眼啊。吓，做咩事？幾時鬼揞眼啊？鬼揞眼啊！結婚嗰日。哇，好恐怖 Maggie 你嘅聲，靈異電話，好似嗰啲女鬼咧，嗰啲好高就係呢啲，講中咗真係。係啊，喂，點樣啊 Maggie？ 係咪真係嗰次鬼揞眼啊？係啊，真係鬼揞眼。講個鬼故事。鬼揞眼。哦，咩事啊？你有鬼故？係啊，我係行山個鬼揞眼。哦，做咩啊？咁啊，同一班 friend 咁啊行山，咁啊上到岸咧，因為我哋要過船渡海嘅。嚇。咁啊上到岸咧，咁啊嗰啲好多人行山嘅，咁啊指俾我哋睇，睇下你哋行山咧，行到嗰個燈位見唔見到啊？咁我哋見到咁，嗰個燈位咧就有一個巴士站嘅，跟住就有車駁上去嘅咁樣。咁我哋話要行幾耐啊？咁大約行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到噶啦。咁聽人講啦，盲中中咁啊6個大漢加埋我一個女人咁啊行啦，行下，大佬啊都成10分鐘咯喎，點解仲未行到個燈位咧？我哋喺眼見係有個燈位嘅，但係行來行去都行唔到，行下呢度有海，嗰度有海，周圍都有海，係咪俾人整蠱咧？咁誰知咧6個喺度討論啦。冇理由噶咯喎，行下，我哋而家行咗4個幾鐘頭噶咯喎。哇，5分鐘行4個幾鐘頭？係啊，都唔見到岸。4個幾？係啦，係啊，4個幾鐘頭，行下4個幾鐘頭。你哋有冇覺得自己係蕩失路啊？咁有啊，唔知會唔會俾人整蠱啊？還係蕩失路咧？咁樣揀燈就見到啦，行下呢邊又係海浪聲。又望到係海嘅喎，咁周圍都係海，咁啊點咧咁？但係我哋再唔行出呢個路咧，搭唔搭到車都成問題嘅喎，咁後尾咧，我就自細咧就好中意聽鬼故嘅，咁我聽埋啲過來人講，我話唔係啦，我哋人真係遇到麻煩，我哋遇到咩即係報道呢個時候咧，樣樣都要試下噶啦。咁試咩啊？我哋而家揼圈行咗幾個鐘頭，都行唔出個燈位，見唔到個燈位，周圍都係海。我話大家咁多個人都唔識得游水，我話點樣咁？跟住咧，佢話有咩主意咩嘅咁？我話有咩主意嗱？你信我嘅，我講一句，你哋講一句，一人講一句，誠心啲幫同一篇講，幫下我哋求下觀音。咁跟住咧，嗰個男人咧，佢話好啊，試下啦咁樣。咁我話大家除褲咁樣啊，除褲咁除褲啊，甩條底褲落個頭度咁啊。你真係聽太多鬼故啦，你應該。又嚟啦！好恐怖啊！你啲笑聲。係啊，講根本就係你鹹濕。咁你有冇除啊？個個都好聽我話喎。咁你有冇除啊？個個都除，我有除。你都係甩條底褲上去啊？係啦，甩條底褲上，個個都笠住條底褲，聽晒話。喂嗱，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你要
就係報新聞快啲，濃縮啲，係啦，跟住點啊？咁樣我就聽咗講完啦，個擘大隻眼，原來全部都係田嚟嘅，即係唔係海嚟嘅，係田嚟嘅，係即係全部都係田嚟嘅。哦，鬼有萬啊！我係 Maggie 係嚇，喂，全部都係田嚟嘅，嚇個個咧唔識得喐，唔知道自己當時係點樣。啊，跟住咧，我當時咧好清醒，我話大家着緊條底褲先啦，着翻條褲先啦。啊，我話你信唔信邪？我哋可能會俾鬼迷。跟住有個男人咧就唔信邪啦，我哋睇下由邊度上岸嘅咁啊！唉，點知就啱啱我哋上岸嗰度有2個墳墓喺度。哦，咁啊，跟住咧嗰陣時都4點幾鐘啦，深夜。咁我哋話唔知有咩得罪你哋，有怪無怪。咁我6個喺度跪喺度，拜一拜佢，有咩得罪 ？OK，咁然之後就果然唔使5分鐘行到個燈位度，一條路仔嘅。哦，就揾到出口啦，全部係田嚟嘅。好啊，呢個好啊，呢6個啦嘛，呢6個壯漢就係我逃得過呢個鬼門關，都逃唔過 Maggie 嘅5指山，變咗光珠六壯士咁，光珠六壯士，你兩個人雪姑七友，但係呢6個之中加埋我6個啦嚇。唉，好嘢啊，都有聯絡嘅，相隔咗10幾年啦。係啊，梗係聯絡啦，啊，人生有幾多個人可以同你一齊笠條底褲落個頭度啊？共患難咪就係呢啲咯，都幾壯觀，一次有7個人喎，你話佢係嘛？係啊，好最正係咩啊？如果你啊到時啊笠完個底褲，發覺咦有好多人望住我哋喎，原來因為我哋大眼，啲村民啊，做咩啊？係啊，咁啊精彩啦，好啊，呢個好特別嘅經歷，雪姑七友啦嘛，定係光珠六壯士啊？雪姑七友啊，雪姑七友啊！呢個古仔係啦，好嘛，好嘛。夫妻友啊，係啊，就咁話，決定啦，你又開心你睇，多謝你 Maggie，拜拜，繼續有鬼故可以打電話嚟1872388，咩鬼故都得，你睇下佢笠上頭啦嘛。 Facebook group RTHK，Give me 5。喺公司入邊，你最怕遇到咩鬼啊？梗係懶鬼啦，有嘢唔做又要我做埋佢嗰份。你計我話，梗係鹹濕鬼啦！我生得咁靚嘅，最怕俾人搏懵噶啦。咁我都要小心啲喎。不過仲有老鬼咧，嗰啲恃住咧自己年資大咧，可以周圍點人做嘢嗰啲啊。今朝啊，隔離 department 個 head 啊，先點我去攞 file 咋。吓？但係嗰個 head 上個月已經唔喺度咯。吓？唔係啊嘛？星期4見快講鬼故。頭先最嚇到人嘅就係阿 Maggie 嘅笑聲啦，係咁啊係啦咁樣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殺佢個措手不及，我唔應該攞佢婚姻嚟開玩笑。亮點變，佢自己都想笑，但係有啲人又唔係啊，呢個頭先阿 Maggie 講嗰啲真，我有啲朋友都試過啦，咁樣即係喺荒山野嶺，然之後可能佢行咗人哋個墓啊，然之後就行咗走幾陣分出嚟。以前簡直會講我啲俾鬼迷嗰啲嘅，係啊，佢今日一陣間都會講噶。係啦，喂嗱咁繼續等你嘅鬼故啦。咁啊今日比較淡啲，佢快啲打電話嚟啊！電話號碼1872388，個會聽啊。咁講笑話咯，音樂冇啦，仲有半個鐘，我想聽鬼故啊！唔該你啊，我係教大家整小菜啊咩？係啊，講冷知識啊咁啊，係咯，仲有半小時。係喂，同埋另外開頭講咗係之前有位聽眾就將一段喺網上流傳緊嘅，咁就係閉路電視影住間辦公室嘅片段啦，係啦，唔好再喺個 group 嗰度問喺邊度啦，自己 scroll 落咗去揾。有嘅，有人回應翻，所以彈翻上嚟嘅。
係啦，咁有啲人就話唔係，我睇到1分半鐘嘅時候，真係見到有個影跑過。咁我見唔到。嗱，咁有啲人就話，我啱啱都見到，我唔敢再睇啦。咁如果你信有唔信，你自己上去望下睇下睇唔睇到啦。分半鐘嗰個位係，你就 click 入去睇啦。咁啊 Facebook 嘅 group 就係 RTHK Give Me 5係啦。咁啊喺個 group 嗰度。唔係喺我哋個 Facebook 自己個 profile 嗰度，咁我預計一定有一賺，有個運又我，又冇片又剩咁樣。好，唔好問。係啦，乖乖地自己上去揾。我哋 group 係乜嘢咧？就係 RTHK Give Me 5。數目字5啊吓，咁啊上去嗰個 group 度揾。咁啊繼續等你電話啦。今日打講鬼故電話 number 1872388，請阿簡師傅出嚟先。廣播道有客到。你好啊，簡師傅。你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係每個禮拜見你一次夠啦，我心血少我，夠使夠用。係啊，上禮拜好啦，即係知道，即係可能你即係你個人嘅氣啦，就同你本身即係個外表冇乜關係嘅，係啦。咁我個人就安定啲。佢夠唔夠氣啊，師傅？佢成日話我唔夠啊，係嘛？佢成日叫我拍自己個肚啊。但係你好粗眉喎，你。粗眉關唔關講鬼事嘅啫？唔關事。如果你粗口可能關事。上集講過係關事，咁就可能關事。唔係唔關事啊，係個氣啊，係啊，唔關個語言事。你通常係點樣睇人哋有冇氣啊？定純粹感覺嚟嘅？氣即係好似氣息咁樣咯。氣息咧係關你個五臟六腑所提煉出嚟嗰個魄嚟噶嘛。咁如果個五臟六腑嗰個魄咧，你係個人係沉咧，你成塊面都灰噶嘛。係，好似你咁咪 OK 咯。但係女仔咧有得出術噶嘛？因為譬如會化少少妝啊，搽下胭脂，咁會唔會會判斷錯咗啊？其實佢冇乜氣，不過佢睇落去好似係會嘅，因為你真係會搽咗啲胭脂啊、紅色喺度，會比較難睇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比較近少少，你一望咧，你就會知噶啦。嗰啲泛紅咧係唔同你搽落去嗰啲紅嘅。唔好再講我啦，嚇親我夠。我已經個氣唔夠啦嚇，我都好驚，心血又少咁樣，會死㗎咁樣。喂，你知咧我就有一啲聽眾咧，就成日就係都熱門嘅，就係搭車啊撞鬼。係嗱，無論佢可能係搭巴士啦，我哋試過巴士司機打個電話嚟啦，就明明嘅車冇晒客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個燈會着啦。係，然之後佢就咁，我都要泊埋站等你落車㗎。如果唔係咁點算先？你跟我翻屋企。另外有啲可能係揸車，但係佢突然間後座真係多咗個人。係，睄一睄，跟住唔見咗，咁但係就好危險。我有朋友都之前試過喺搭的士嘅時候咧，個司機大哥突然間係燈，佢個燈明明係綠燈，但突然間個司機急停。係咁跟住我嗰個朋友就會做咩啊？你點揸車㗎咁樣啦？個司機就話：你頭先見唔見到個小朋友跑過啊？跟住我個朋友就之後望喺度，成條街真係冇小朋友啊嘛，人多一個。係跟住個司機就開始就驚同埋震啊咁樣，可以死啦咁樣。係好多呢啲咁嘅公路啊，交通工具鬼故。其實我認為咧就係一定會有存在㗎啦，係咁，因為我哋響呢幾集以嚟咧，曾經多次都講過，點解靈魂成日都響翻佢死亡嘅地方咧，就係重複翻佢嗰啲動作咧，係因為佢好想響嗰刻咧揾翻個片段，係揾翻佢嗰個軀殼，因為佢而家佢出咗嚟咧係唔知去邊度。即係呢啲係意外而身亡嘅。意外身亡，因為你一死咗咧，咁佢就會彈咗，即係個靈魂就會彈咗出嚟。咁其餘兩個咧就會去咗第二度。咁另外一個彈咗出嚟咧，咁其實呢一個靈魂咧，響我哋道家嘅學術講咧，佢一定要去一個叫鬼世界。咁呢個叫諸靈府。咁佢哋唔識去，咁點去咧？其實咧係。佢會喺臨終之前咧，嗰啲祖先咧係應該要喺佢身邊咧，係帶佢走嘅。咁即係我諗你睇過啲外國嘅戲啦，一啲臨死嘅前咧，你會見到一紮光就話見到一班祖先，一班屋企嘅人啊帶翻佢走啊。咁呢已經好多外國嘅靈媒咧都會描述咧，就係其實係佢會帶翻個靈魂咧去佢哋自己個谷
嗰個鬼世界裏邊。香港有時都聽有啲譬如可能老人家咧，我有啲朋友都係㗎，即係有老人家就喺煙度彌留啊。係。然之後佢就可能突然間有陣時醒，有陣時又咁樣。係冇錯，跟住我就話見到係啦。尋晚佢哋成有好幾個人話要帶我走啊。係啦，因為佢哋已經係迎接翻佢翻去佢哋嗰個鬼世界嗰度。咁但係一個意外咧，冇人唔會，你唔可以話靈體都可以聯想到，佢哋係唔會嘅，嘣一聲咁走咗出嚟之後咧，佢哋就真係唔知去邊度。咁當佢哋成日都想去揾翻呢個片段嗰陣時咧，咁佢就一定會重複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以前最多事故係邊條公路啊？咁啊，梗係屯門公路啦。咁個靈魂響度，咁點算呢？咁啊，經常性都響翻嗰度，想揾翻同一個片段，揾翻自己嗰個軀殼咯。咁就形成咗咧，咪有一啲可以 sense 到靈魂嘅狀態嘅人，咁咪成日都見到佢哋咯。咁但係你驚啊嘛？但係你話無端端揸車，哇嗰個人咁閃出嚟馬路。唔好話佢驚，一個自然反應嚟㗎嘛，咁咪又成為意外咯。咁所以咧就形成咗咧好多呢啲咁嘅情況係會出現，或者係有啲咧就踎咗響馬路邊啊，有啲又行緊啊。咁頭先你所講嘅情況咧，我絕對係相信佢真係見到個細路咁走過咯。喺個車後座出現嗰啲。嗱我就唔明啦。嗱咁我覺得見到都正常啦，因為佢哋停留喺嗰笪地方不斷去揾或者重複翻做緊嘅嘢。但係點解佢要去人哋架車後面咧？即係佢做緊咩咧？你講所謂嘅車後邊係咪真係坐咗佢個座位嗰度？嗱，坐咗個座位度咧，咁因為靈魂咧，佢就唔會殘留晒全部嘅思想，佢就唔會係殘留。我有幾多個小朋友，我老婆係幾多乜喺邊度？媽咪爹哋喺邊度？佢未必記得咁多瑣碎嘅事，但係響死亡嗰刻咧，我相信佢係記得自己應該去邊度嚇。即係意思可能始終佢都有目的。係去緊。出去市區度做運動咁，咁佢就會記得嗰個 mindset 就係我要出市區。冇錯啦，我就係要我要離開呢度嘅，我要走嘅，要上架車度要走咯。但係去到嗰度之後，咦嚟到。因為你係冇實質嘅嘢好做啊嘛，咁跟住又翻翻去嗰度，係啦，因為佢始終都係想捉翻嗰個片段，咁所以其實佢哋所以咪叫做遊魂野鬼咪就係咁解咯嚇，希望入個身，可唔可以又再有生存嘅能力咧？就係咁樣入翻自己嗰度啊。咁有冇一啲實例啊？聽過一啲嗱，我曾經寫過一本叫做境界靈訊，喺境界靈訊裏邊咧，有一啲係有一啲以前交通嘅夥計咧，就係俾一啲呢啲咁嘅故事我，咁啊，梗係唔係我親身經歷啦，但係聽到之後我都覺得係都，因為係一定係實例啊嘛，因為佢哋去處理咁，都幾靈異嘅。好啦，咁咧就係響新界啦，咁響八鄉啊唔知係咪錦上路嗰執啦，咁就。有啲揸小巴嗰啲咁嘅司機啦 ，OK， 佢就將佢架車咧，行下咧，佢唔知點解，因為佢架車已經冇人佢收工嘅，佢就行咗去一個小路嗰度，即係佢唔係照馬路行咗一啲嘅小路，唔知點解咧，條路咧冇咗，因為嗰條係小路啦，冇咗，佢見唔到條馬路，咁個司機點算咧？嗰個司機咧就將嗰啲石頭咧。就搬開佢咧，就砌咗一條馬路出嚟，一路砌就一路行，一路砌就一路行，一路砌就一路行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有啲人咧就見到個司機嘅行為咧就有怪異，咁跟住就報警。咁佢嗰個交通去到咧就問嗰個伯伯，嗰個伯伯當時咧就已經係坐咗響一棵樹嘅樹腳度，喺度猛咁唞氣。咁嗰啲夥計啦，咁我哋簡稱叫夥計啦，夥計即係我哋啲交通夥計啊嘛。喂，阿伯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咁樣，我咪喺度揸車呢度落去咪我哋個目的地嗰度咯。咁點解你呢度點樣去到目的地啊？咁呢度落去咪係咯？點不知我哋啲路都行唔到，嗰啲石阻住啲馬路，咁我而家咪將啲石搬翻開去咯，咁樣。咁個交通夥計覺得佢講嘢咧好似好模糊咁樣，就問佢：你其實你架車又冇人，跟住又將架車又駛咗落嚟呢度地方，你知唔知你做緊乜嘢㗎？咁個伯，我架車冇人，你望下我架車，
我即係爆晒棚㗎，我架車全部坐滿晒人㗎，咁但係啲石就阻住我，咁我咪要搬開佢咯。咁其實嗰個伙計咧都覺得係好古怪啦。咁即係差唔多呢個阿伯咧就俾鬼迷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佢係因為坐咗喺棵樹度咧，已經係覺得佢咧已經係好似我哋叫好似唔知冇晒氣啊，抑或係半昏迷狀態咁啊，淨係問親佢咧都好似答唔到嘢，好似聚焦嘅係咪？係啦，因為佢好似話佢搬石搬到咧就已經係冇晒力，咁而亦都係佢就話嗰架車咧裏邊已經有好多靈體啊咁樣，咁嗰班伙計已經知道都係會俾鬼迷，跟住咧就嗌咗一白車，就送呢個阿伯咧就去醫院嘅。咁架車咧，咁梗係唔喐佢住啦。咁check 好晒嘢，跟住先調走。後尾阿伯咧都係死咗。咁啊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其實咧嗰個同事就同翻我哋講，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根本嗰架車咧，第一佢係衝咗去一啲唔知咩嘅路裏邊；第二咧嗰架車係由頭到尾咧都係冇人嘅，而嗰個阿伯咧就以為自己係裝滿晒客嘅。呢啲如果我哋形容咧，就正式係俾鬼迷啦。哇，好驚啊！有小巴唔好亂想下添。今日我哋聽咗一個係小巴嘅鬼故，係啦，咁啊多謝嘅師傅啊，我而家就出晒太陽先吓，我吸翻陽氣而家。OK， 多謝晒。送下。下個禮拜講翻笑話我哋。今日唔知點解好淡事啊！講翻笑話，你好似講過不嬲都係講笑話。係做翻打球隊嗰啲咯。唔係咁日繼續等你電話嘅172-388，即係唔係講笑話今日係講鬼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一個咧，啱師傅咪講咧，即係好似唔好講佢先。喂by the way，有好多人就睇嗰條片啦，係啦，咁嗰條片就頭先阿的神同阿天怡都不斷喺度睇緊啦。係啊，睇咗好耐，因為好多人都又陸陸續續我見到1:37，有嘢喺個走廊飄過，唔係1:45，總之1分半到啦，咁樣。我都係睇唔到嘅。有啲人話我睇唔到，乜都睇唔到，邊度？係啦，咁啊，自己上去望下啦。喂，但係啱啱講緊呢，師傅就真係可能話俾鬼迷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可能有啲係鬼眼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真係有個我姑丈，咁其實佢係揸車嘅，咁佢揸嗰啲夜晚嗰啲小巴。咁佢就話咧，佢揸嗰條線咧就有一件事發生咗，咁啊就係話說有一個司機大哥，咁啊佢整晚咧都唔係開頭冇乜生意嘅，咁佢就真係好淡薄啊，即係有咩辦法咧？揸咗成晚好似冇乜人搭車咁樣，今晚咁靜嘅咁樣，咁跟住其他就話唔係喎，今晚好旺場喎，好爆喎，冇理由㗎咁。佢話都唔知撞咩鬼啊咁樣。咁講完呢番説話之後，咁啊自己去揸車啦咁樣。咁 around 大約2點鐘啦，咁啊佢又係揸翻嗰條線，嗰條線講緊其實唔係好長嘅，即係15分鐘完事嗰啲，即係可能你上車揸到總站去總站15分鐘，咁跟住沿路都算多停嘅位置嘅，就要接客嘅，咁佢就開始起步，咁咧我姑丈嘅其他同事咧就爭嗰條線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啱啱話冇客呢一個司機咧架車片過。咁啊，望過去嘅時候咧，嗰個司機係面帶笑容，好開心咁揸緊車。咁去到前面有個燈口，大家同步停。咁司機與司機咪好中意，即係大家打下招呼啊，然之後傾下偈咁樣嘅。有時停低冇未轉燈嘅時候，咁佢就話好奇怪，呢個原本我冇客嘅司機咧，明明架車係吉嘅，但係佢面帶笑容，然之後同對隔離嗰個人講。哇！突然間好好生意啊！喂，唔講啦，我又開車啦咁樣。咁沿路行，其實咧都有幾個司機見到佢面帶笑容啦。講緊嗰種面帶笑容係恐怖嘅，因為你諗下一個吉車，一個司機夜晚凌晨架車開晒燈，然之後自己笑口實實揸車，咁佢已經覺得哇好恐怖喎咁好啦，做到總站啦，咁啊翻到去都挨近已經係4-5點嘅時間。咁個司機咧就一路揸車一路起勁揈晒手，耶勁啊勁啊咁。咁去到總站，大家
大家咧去到總站嘅時候咧，咁啊大家交車咁樣，差唔多成交車啦咁，就同佢講：我哋頭先做乜笑口實實咁開心啫？佢：哇！你睇唔到啊！我同你哋講啊，我講完我即係同你哋食完嗰餐飯之後啊，再去做生意啊，車都爆滿啊！賺好多錢啊！咁樣講，佢冇試過咁豐收啊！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嗰啲人就同佢講：喂，冇嘢啊嘛，你咪有病啊！你全程車都吉㗎喎！咁樣，佢話：你唔好講笑啦！我賺錢賺到手軟，你哋唔抵得啫嘛！我帶你去睇下我嘅車前箱啊！咁小學雞嘅點解啲小巴司機嚟嘅？跟住咧，有收錢噶嘛？佢哋去前箱睇，一開，全部都係吉嘅。冇錢喺嗰度，即係有冇話有陰司嗰個司機直情惡咗言啊！佢話冇理由噶，我頭先明明係接咗錢，逐個客收錢點？因為嗰陣時都一段第一句講粗口先，佢有噶，咁當然有啦。中間要刪減啦，但係嗰陣時其實佢嘅精神狀況已經好差噶啦，即係大家見到佢嘅樣已經係總之係有好唔舒服嘅感覺啦。唔止撞一次，撞幾次幾暈噶啦。佢就話基本上咧，每一個人見佢係吉車，但係佢話每一次咧。即係嗰個事發嗰個人啦，就話我站都上到客，我仲唔夠裝添。咁跟住佢就話經歷咗呢一次之後咧，嗰個司機幾日之後冇翻工嘅，病咗啊，病咗啦。咁但係就解釋唔到啊。咁佢自己話爆客，又話收滿錢又成啦咁樣。咁但係就話一次可能俾鬼迷嘅感覺咯，或者俾鬼整蠱。都恐怖㗎呢件。咁好多揸嘢，佢話嗰排真係好多揸嘢更嘅時候死啦。究竟係咪真係有客咧？咁樣自己都驚。下星期如果有小巴界嘅人打嚟就好啦。交通界我成日都好想聽的士大哥啊，揸港鐵啊，揸巴士啊，咩都好啦。打電話嚟啊！係啊，咁啊下個禮拜啦，今日就冇乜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多謝晒頭先打嚟嘅咁多朋友啦。係啦，咁啊下個禮拜就再打過嚟。